要飲多啲水先頂得順啊！啱啱瞓醒啊，或者啱啱上線啊！呢排我出咗廣州啊，或者多謝晒啊，多謝晒你啊！啱啱出咗，啱啱上線嘅，我都唔準時播，唉，有時候都出咗廣州我又唔得閒。應該你哋都播得唔錯啊！你同阿全姐都可以喎。係啊，你同阿全姐都應該可以喎。啱啱瞓醒啊，或者最近好忙啊。哎呀，話忙又唔忙，都好似有啲唔冇心機咁樣，播下播下都冇心機啊！真係啊，唔知點解啊！你哋可以啊，歡迎大家！啱啱上線啦，老細知唔知道？屋企門口啊，呢度屋企門口呢度啊，睇到嘛？呢度係我屋企門口啊，我都冇出去啊，又要湊細蚊仔啊，一邊湊細路哥，一邊直播。今朝早我出咗去開工啊，出咗開工，食完飯啦，都點幾鐘啦。都過得去係咪？一個月係咪啊？所以我咪話，所以我自己我都冇心機咯。係啊，有時候我播個零鐘我又落咗播，反正我都唔準時㗎，我都唔理佢咁多。我要顧好我線下先啊！顧好我線下先。冇辦法，係咪？我要買奶粉㗎。我最賣得多咧就16號嗰日，又唔知抽去邊條筋，有100幾單賣嗰啲咁個百潔布，我就係一次嗰日又唔知點解。上到幾百人咁多，就得一次咋，嗰啲好少㗎咋，冇算幾多啦，線上賣幾多就算幾多啦，都係咁。你從阿全姐可以，真係值得我哋學習。出咗廣州呢，一人擺一檔，帶住個細蚊仔，我又播唔到㗎，你知嘛？播下又要嗰個細嘅又出到哭，你又叫我點播啊？係咪？開工嘛，阿富叔，我一個月冇啊，冇咁多啊，4K 冇喎，真係冇呃你，最多一次我都話100幾單落。呢啲就冇講啦，唔想提起呢啲傷心嘢啦。真係咁耐啦，先有一次，你話死冇死？所以我都自己都迷惘啊，真係迷惘啊！聽日有開工休息一下，睇睇我係咪啊？聽日喺增城擺攤，指點迷津，指點一下我，指點一下我就得㗎啦。
做唔做成功啊冇緊要啊，指點下。呢兩日都喺增城呢邊噶啦，狂風暴雨水浸街，會落雨噶啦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一日未瓜柴，一日都有機會咁講？咁我自己我都唔使你幫我睇咯，等我自己都睇自己咯。你係咪咁個意思啊？係嘛？啊，志在成功你話係咪啊？啊，一日未瓜柴，一日都有機會發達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我冇㗎，我好少㗎，全姐啊華姐好少㗎，真係好少嘅。就係點講咧？就反正我刷到邊個咧，我就去邊個嘅直播間，就唔使話好似初初咁樣，日日打卡，日日打卡，打到我都發頭暈。我未試過，我真係未試過，真係失禮啊，好失禮。啊，1年幾咯，捱咗1年幾啦，你話係咪啦？邊個偷柴？偷狗又有，柴有咩好偷啫？係嘛？整返件單身狗嘛，富叔。你覺得我似邊度啊？爬山虎，我而家刷到邊個咧，我就去邊度噶。係啊，刷到邊個咧，我就去邊個嘅直播間噶。線下開工又要開工，晚黑有時候個細嘅嘈冤巴閉，好多嘢做個，你冇辦法。真係噶，有時候你早上直播嗰陣時，你都顧唔到佢。聽唔到我哋嗰個話啊？啊，聽唔到你聽多2次就懂噶啦。你係邊個國家㗎？爬山虎，星哥哥，偷狗我知。啊，你係東北㗎？東北嘅就醒目啦，醒目仔嚟㗎嘛，係嘛？咁醒水又俾你刷到我咯。係啊，冇有錯。開工係咪啊，星哥哥？係喎，呢2日又準備落雨啦，又有得休息噶咯，陰公咯。15號、14號、15號都暴雨啊，又凍過水噶啦。咁啊，肯定開工好噶啦，星哥哥係咪？今日禮拜1喎，你話係咪有公開好過冇公開啊？我琴日菜人窩嗰度啊，我租金我都仲未做到啊，你知啦嘛？唔緊要，星哥哥冇緊要噶，多謝晒你嘅支持啊！我琴日係我個2胎哭啊，我做唔到嘢啊，抱住坐喺度，你叫我點賣啊？我琴日幾廿蚊個租金我都賣唔返，你話死唔死？乜嘢啊？動起來！邊度有方便麵食啊？即係呢段時間，你係做嗰啲咩工作㗎？星哥哥要跑網點㗎？係咪啊？咁你話我聽係咩意思就得㗎啦，阿富叔，你哋係我個老師嚟㗎嘛，係咪？你唔講我又點知呢？偷狗我就知咯，你話係咪啊？我又冇咁醒水，我要畫公仔畫出腸我先明白㗎喎，冇辦法喎，富叔，係咪啊？唔教我咪唔識咯，係咪？教咗我咪識咯。
個天啊好黑好暗，想跌落來咁樣。大姐，係咪休息啊？大姐，你仲話唔教我真係，我幾時都話你哋係我個老師啊！真係㗎，我係你哋培訓出嚟嘅。我今朝早喺出邊擺攤啊，有個靚仔啊，佢見到我喎，佢話：小美陽，點解你喺直播間咁肥㗎？你喺線下你做乜咁瘦㗎？好似缺營養咁樣，佢咁樣講我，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我點解會話線上睇到我咁肥㗎啦嚇？上班咪好咯，大姐。我以為你又休息啊。我出去擺攤遇到嗰啲好多都係即係粉絲啊，佢刷到我嗰啲，咁啊肯定有美顏㗎啦，係咪啊？冇美顏就點見人啊？下午又休息啊？係啊，下午又休息啊。就係在抖音，隻隻都係靚女㗎啦，阿富叔，你話係咪？過兩日我哋又休息㗎啦，14號、15號都休息㗎啦。你醒啦？未醒？阿公你喺度？係喎。嚇？你撈佢就起咗啦。想唔撈啦？冇買條添。擺攤算數咯，大姐。擺個攤算數咯。出嚟食飯咩？唔喺度。冇買條添。佢喺度食，我唔喺度食。即係阿公出嚟食。唔係，個細嗰個。我印佢出嚟食。佢食又食乜菜？我花條啊點食喎？喺度。點解我煮番茄俾佢？阿公咪出嚟食。咁係肯定好辛苦嘅喎，好辛苦㗎，大姐。咁啊俾你講啱咗啦。你羨慕我日子輕鬆，我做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你羨慕我，你以為我唔使做啊？啊，個個都話我十指尖尖，啊十指唔使掂陽春水個，我家下就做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仲話羨慕我。嗱，你話日日坐喺屋企收租嗰個包租婆咧，你又話唔同喎，你話係咪？包租婆就值得好羨慕咯，冇用㗎，我係老闆娘啊，出親去擺個攤。我就係鍾意人哋叫我一聲老闆娘㗎咋，揾唔揾到都另外一回事喎，係咪咁講啊？阿富叔，係咪？真成佬揾我做咩啊？佢揾我做乜嘢啊？佢揾我做乜嘢都？我喺度直播，你又話曾成佬揾我？哎呀，想落雨咁樣。咩東東啊？而家做咩都難做㗎，你以為咯？而家做咩嘢都好難做，今時唔同往日啦，富叔。你以為啊？你以為出去到就穩穩陣陣㗎啦？打份工。嗱，你做錯咗嘢啊，佢都要扣工資啊，更何況我哋啊，紅蝴蝶，幫我着燈牌喎，你哋呢度啊，手機個左上角呢度，幫我着個燈牌，知冇知啊，紅蝴蝶？壓力係睇唔到㗎，你又羨慕我，我又羨慕你，人都係咁樣，着燈牌啊，閪佬啊！
我過去你嗰度有嘢我做，我在增城都大把嘢做，係啊，在廣州都大把嘢做，就睇你做唔做咁解啫，唔係話冇嘢做啊，我係話辛苦工啊，你知嘛？幾時冇得做啊？工就大把做。你睇我出去擺個攤，聲音都沙啞，你以為今個月啊？我同你講，今日係10幾號啊？今日11號，11號前幾日冇有4日就係5日冇開工嘅，冇開工嗰啲時候啊！蝕㗎，你以為？你哋個個都以為我擺攤就唔使租金啊？你以為廣州係我老豆個，一日個租金都嚿幾水？你幫我揾，我有手有腳個喎，我識得畫啊嚇，紅蝴蝶，我係咪識得畫啊？你幫我揾咩工啊？我唔係話揾唔到工喎，係啊，我唔係話揾唔到工喎，我求其出去搞衞生，幫人哋搞衞生，我都有收入嘅喎，只不過係你哋話睇唔起個工作嘅啫，係啊，富叔，唔睬就唔睬咯，嚇，唔睬有乜辦法啫？邊度輕輕鬆鬆？你睇到我半夜3更起床去做工㗎？你同我講輕輕鬆鬆？你話幫我揾乜嘢咩自序工？你幫我揾，你嗰啲又點啱我㗎？你嗰啲我日日都自己寫上去㗎，我梗係高㗎，紅蝴蝶。知唔知道啊？你幫我點點讚讚喎，你哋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啦，係嘛，團長？你嗰啲啊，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，我咪同你講㗎，你喺四川嗰邊你都可以擺攤㗎，你一樣可以擺㗎，就係睇你肯唔肯去擺咁解㗎咋。你話擺攤冇幾多個人捱得落去㗎，同做抖音一樣㗎，又要肯捱，又要面皮厚。嗰啲阿叔阿姨話你兩句，你又頭耷耷咁樣，你以為啊？邊度一定要來廣州嘅啫？大把地方都可以擺攤，你四川都可以擺啦。係啊，呢度啊，紅蝴蝶，快啲幫我着燈牌啊！呢度啊，點呢個黃心啊，知唔知啊？點個黃心入去先嚟㗎。阿2號，你又拆到我啦，2號，落雨咯喎，要交租㗎嘛？你去市場要揾嗰啲交租㗎嘛，老細，你啊下下都要揾到嗰啲唔使交租嗰啲啊！唔使交租嗰啲啊冇㗎，好少㗎，好少話唔使交租㗎。又18，你話係咪啦？我榨蔗汁嗰度咧，榨橙汁嗰度咧就唔使交，但係咧就不過好快又可以榨蔗汁咯喎。乜嘢東東啊？你去炒齊㗎啦，蘇蘇。市場啊嘛，咁佢有市場㗎嘛，老細。出來食飯，邊度食飯啊？你劏雞劏鴨啊？啊，你邊度食飯先得㗎？邊度都可以擺，你交租就可以擺。
廣州都係一線城市，一樣係咁樣。你話係咪啦？聽日係嗰個咩啊？菠蘿誕啊，出去行菠蘿誕仲好啦。你哋要唔要行啊？醒哥哥要唔要行菠蘿誕啊？咁高卡士嘅地方，邊度食得起啊？阿兩號上班啊，可以偷雞噶嘛？乜嘢啊，過客？菠蘿誕啊！阿過客，你知唔知啊？菠蘿誕係廟會啊，老細冇習慣啊！我喺度同你吹水啊，推銷我自己出去，只可以廣東擺攤咩？唔係，大把地方都可以擺，咁你畀租金就係㗎啦。乜嘢通宵流連？我係話畀你聽，阿過客，你唔係同我講你係石井嘅咩？菠蘿誕喺嗰度啊嘛，喺南海神廟啊，喺嗰度南光啊，喺南光啊，知道嘛？四川擺唔到啊，咁你過嚟廣州擺啦，嫁過嚟廣州就係㗎啦，紅蝴蝶。知嘛？過客，你唔係話5點鐘食飯嘅咩？次次5點零鐘拆到我咧，你就同我講食飯，傾都未傾到兩句，就話食飯，邊有咁早食飯啊？你喺平洲啊？佛山平洲啊？又差唔多食飯㗎啦，5點半鐘食飯。唉，你嗰啲過客包租公又唔同㗎喎。你賣咩東東啊？志在四方。哎呀，我中午嗰餐都未消化，我2點鐘，成2點鐘我先食完啊。係啊，邊有咁早煮飯㗎？賣水果係咪啊？咁咪定水咯。呢度啊，未着燈牌㗎，記得幫我着個燈牌，早做數據。嗱，好似阿珍惜咁樣，幫我着個燈牌，多謝晒你哋。放棄，最近忙咩東東啊？佢煮飯畀我食啊！有時候佢煮咯，我晚黑嗰餐各顧各㗎。呢幾年做咩啊？冇幾掂嚇，呢幾年冇幾掂，捱住先就得㗎啦。捱下咁就倒閉㗎啦。我又咪一樣，我呢幾年又咪唔係好掂。佢問我推銷乜嘢，我推銷乜嘢？我喺度同你哋吹水。同你哋吹水，我都話同你哋講我同你講我做大妗姐，你哋又唔夠膽死連線，你又唔同我傾偈，係嘛？白滾水，你開親有咩得忙啊？你又冇耕田，放棄你講嘢啊？耕田掘地就話呢啲時候忙咯。你梗係好啦，你就順兜工資，你梗係好噶，係咪啊？薯片係咪啊？你睇我家婆就一日到黑都唔忙噶。我同你講，我上邊嗰個二胎瞓覺，佢就一日到黑騰來騰去，唔係整呢樣就整嗰樣個。我二胎瞓醒覺咧，佢就坐住老老實實喺度睇電視咁噶咯。冇啊，在增城啊，在屋企門口啊，屋企門口咧做直播啊。幾時3胎啊？咁啊，
有實力就肯定有㗎，阿哥嚇係咪？辛苦就唔係啊！佢年紀都幾大下㗎啦，成80歲啦嘛，捉咗啲雞返嚟養。交水費又點會停水停電啊嚇？啊？人賣荔枝邊有荔枝啊？而家都冇荔枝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你哋幫我着個燈牌得唔得啊？嗱，唔好做個鐵公雞先得㗎，幫我着個燈牌1毫子，做數據先係㗎。睇下狗仔瞓覺啊，冚到個大高樓啊！呢度呢幾日都日日都好似即係跌到啊，成日都哭啊！我而家咪喺度吹緊水啦，文文咪同你喺度傾傾偈咯。佢係好勤力嘅喎，阿放係確實佢係好勤力嘅喎，佢未停過㗎。啊，總之咧，我嗰隻狗仔一瞓醒咗咧，佢就乜嘢㗎啦。我狗仔一瞓醒咧，佢就閒啲坐喺度睇電視。我講個文文，哎呀，文文你係咪你係靚仔女啊？我都冇知佢係靚仔靚女㗎，佢又冇話俾我聽，我都唔知道你哋係靚仔靚女㗎。你話係咪？你哋又唔夠膽同我講，又唔夠膽同我傾，唉，咪係咯，靚仔係嘛？靚仔咪掂水咯。阿顧客睺住你啊，佢以為你係靚女嘛？咩嘢東東？阿顧客咪掂水咯。阿珍惜顧客啊，佢係石井嘅包租公啊，係咪啊？顧客，佢呢個包租公佢就好細膽個。佢又唔同我，佢又唔夠膽同我傾偈，啊？幾棟樓收租嗰個包租公，冇問題㗎，有咩問題啊？我冇問題㗎喎，係啊，你夠膽上嚟俾我見面嗎？阿放棄，阿珍惜，你又係咯，你又想入非非，你又真係睇唔到，真係睇唔到。哎呀，你又真係咁咪好咯，即係好似我同你咁樣傾傾下就熟噶啦，一次生兩次熟，好正常噶，冇咁嘅事喎。阿顧客，我冇睇，我都冇睇私信噶。我落咗播咧，我就返屋企睇電視噶喎。我又冇同人私信過，喺度傾就得噶啦，使乜鬼私信啊？係咪大大方方咁樣傾噶嘛？兩個人有乜好傾啊？多人先好傾噶嘛？你係想識朋友仔，你係講真噶喎。邊度想入非非係咪啊？我都話過客咯。石井㗎，係啊，珍惜都冇見到個羅定咁靚嘅靚女喺廣州發展係咪啊？因為你都未去過羅定，你去到羅定就見到大把㗎啦。你今年39歲，即係幾多年啊？39歲即係幾多年㗎？8幾年啊？85年啊？85年、86年啊？我86年。多謝晒啊，大姐，多謝晒你人氣票啊！
快啲幫我着燈牌啊！我嘅人氣都未上升下，點個燈牌支持下先得㗎！一毛不拔又點得㗎？又叫我幫你叫個呼乸，個個都叫我上去羅定幫你揾個呼乸，咁 Q 孤寒啊！點識靚女啊？等你返嚟廣東先講啦，你喺南非係嘛？喺南非咁遠，我點去幫你揾啊？有個我直播間係有個阿南非個姐妹，你揾幾大㗎？你講你揾幾大㗎？係喎，83有42歲，哎呀個數字只不過係年齡嚟㗎嘛。總之咧，你就當自己係18、22嘅心態咁得㗎啦。年齡有乜關係啫？年齡係個數字嚟㗎咋？你話係咪？80後百幾㗎？阿南非嘅姐妹，你百幾年㗎？嗱，阿過客咧，佢就係，哦，你有冇翻過嚟？有冇翻過嚟中國啊？有冇翻過嚟中國先？我幾多歲啊？影響到你食飯，影響到你瞓覺嘅咩？咁你話我幾歲啊？啊？阿276，你話我幾歲先？你哋猜下我有幾歲先？過年翻咗去係咪啊？你想揾一個邊度㗎？南非嘅姐妹，想揾個邊度嘅先？咁你可以猜下我幾多歲㗎嘛？276，係咪啦？阿顧望，咁又俾你猜中咗喎！阿志在四方，咁又俾你講啱咗喎！邊度都唔緊要啊，要唔要上嚟傾傾啊？係啊，出鏡俾嗰啲靚仔及一及嘛，怕咩啫？係嘛？邊有咁早食飯啊？冇咁早食飯啊！你唔敢上，你唔夠膽上，我點揾啊？你睇下隻麻甩佬都睺住你，你同我講又唔敢上，唔夠膽上，我點揾啊？你一猜就準係咪？咪話你醒水咯。咁佢都，咁你哋都嗰啲男嘅又唔夠膽上，女嘅又唔夠膽上。我點幫你答先？係嘛？乜嘢你都要啊？乜嘢東東你都要？我係收買爛銅爛鐵個，啱啊？係啊，乜嘢你都啱，你係湊熱鬧，你係最叻。燈牌都未着，你燈牌都未同我着，你仲話你要，你真係你個志在四方，你真係係咪係咯？乜嘢東東啊？阿顧夢，我係話青菜，乜嘢佢都想有份。係啊。48歲好正常㗎，今日未有，第日肯定又有㗎嘛，第日未有就以後一定會有㗎嘛，仲記唔記得你啊？真係好似有啲難度喎，西伯利亞狼你啊真係，西伯利亞狼，俾啲提示得唔得啊？俾啲貼士得唔得啊？你係咪外國㗎吓？我感覺到你年㗎，你話幾多歲咯？同你講普通話聽唔懂啊？今日冇，第日都會有㗎嘛？今日冇，第日有，以後都會有。
係咪啊？呢個冇學就學到啲㗎，但係學唔學即係啱唔啱你心水就唔知道㗎喎，顧夢啱唔啱你心水就唔清楚㗎喎，係嘛？哎呀，黃牌2歲，咁我大嘅咧，我大過成20幾歲㗎咯，你要咁樣諗㗎喎。你以前係瀟灑走一回啊？唔係，你肯定唔係瀟灑走一回，我都唔記得你，你肯定唔係改呢個名㗎。你係邊一個？我真係唔記得好清楚。跳嚟睇睇啊！我跳嚟睇睇，我驚人哋驚佢哋走閪埋啊！幾十個人一睇到我咁樣跳舞，2、3下就走閪埋咯。本來就人少噶啦，跳下跳下，一陣間話冇眼睇咯。我和你聊天都係講普通話咩？我和乜誰聊天講普通話啊？邊一個啊？我呢個地方啊，哎呀，拆都冇幾多嘢啦。阿老細4兄弟嘅揈整開有幾多嘢啦？我想有冇人搶我咩東東啊？我真係唔記得你係邊個喎？西伯利亞狼，我幾時有講過普通話？我初初直播嗰陣時有講過一個，應該有播咗有1個星期嘅普通話嘛？你係咪嗰個天河嗰個靚仔啊？又唔似啊！天河嗰個靚仔來到佢唔係咁樣打字嘅喎。呢啲係舊城區，我再着條叉仔跳一跳舞。你做咩？我再着叉仔跳一跳舞。哎呀，真係！你想點先？你又想玩嘢係咪？係咪？你係咪想玩嘢先？阿顧夢，你想玩乜嘢先？睇下會唔會越上越多人係嘛？下午好啊，李傑，下午好啊！乜嘢東東啊，青菜，佢係叫我着叉仔跳舞啊！人家阿顧夢嗰日，我喺度，係啊，想睇我跳舞啊！我跳舞我驚嗰啲人走晒喎，係啊，我跳得唔啱你心水喎。你個閪佬見得多人就叫我跳舞，係嘛？少人嗰陣時又冇叫我跳係咪？阿平下午好，阿平，冇問題㗎。啊，你係咪放煙花？你放煙花就放咩先？你係咪幫我放煙花慶祝？跳着個燈牌，呢啲鐵公雞你都着個燈牌，1毫子都唔捨得幫我着，顧在志在四方，你啊真係跳得好就有，啊，即係跳唔好你就冇咁嘅意思係咪？咁你應該話放個煙花鼓勵下你，啊咁樣咧我就跳下俾你哋睇，咁先係咁噶嘛。多謝晒阿平，多謝晒你嘅支持。嗱，好似阿平咁樣着個燈牌先係噶嘛。你呢啲老細啊，知唔知？你話放個煙花啦，啊你冇使賣叉叉噶啦，就係咁樣着住嚟跳一跳咁咪算啦，咁樣咁啊唔同噶嘛。多謝晒大老細，你話係咪啦？哇！咁我跳咗好睇，你都話我唔好睇㗎，咁點得㗎？係咪？未食飯啊？晚黑嗰餐未食飯喎，邊有咁早食飯啊？冇咁早食飯㗎。
西伯利亞狼，我真係唔知道你係邊一個啊，都唔記得啦。你哋又唔講，你哋都唔肯講你係邊個㗎？又改名，又改個圖片，我邊有記得咁多啊？請你食飯，馬上過去。你請我食飯，我都馬上過去啊，係嘛？你係男人，你唔請我，叫我請你啊？你話係嘛？我請女人食飯㗎，我唔請男人食飯㗎。係啊。食快餐啊？邊度食啊？啊？你係咪經常都出去食快餐㗎？西伯利亞狼係邊一個啊？我都唔記得咯。龍龜市場啊！哇，咁樣呢？龍龜市場唔去啊！唔去龍龜市場啊！我而家喺增城啊！我喺龍龜嗰陣時呢，又唔見你講話請我食飯，算啦，下一次先講啦。你話係咪啦？幾時來人和？琴日先喺人和，琴日我先喺人和，你又叫我去人和。放棄你呢排都係賣蔗係咪啊？阿珍惜呢排係咪賣蔗啊？琴日我先踎喺人和啊，人和家下都冇咩人個，去市場都冇咩好撈啊！嗰啲外省人呢，佢好少買我嗰啲嘢個。本地人先得個我啲嘢，應該要下個月先過去啦。收工未啊，公子哥？多謝晒啦，公子哥。上車，你想要乜嘢啊？阿專家，你想要乜嘢啊？多謝晒啊，公子哥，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呀，你嗰份工可以喎，收工咪好咯，早啲返屋企煮飯食咯。8個鐘穩穩陣陣啦，係啊，8個鐘穩穩陣陣啦。睇得未，專家？係啊，要底叉啊，仲係要乜嘢咯？好過我哋啊！我哋嗰啲唔穩陣噶，我擺攤唔穩陣噶。係啊，人就係咁樣，總之都係咁樣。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。增城呢邊都想落雨啦，公子哥，好暗個天，好暗。你咪改咗名啊？阿月姐係咪？落雨佢講真啦，若落雨啊，會蝕本個擺攤啊。阿專家，你係咪話要呢個啊？呢個係擦鞋泡泡啊，專家。啊，5號連接呢個擦鞋泡泡啊。哦，擦鞋泡泡佢係噴上去又攞嚟擦㗎。小白鞋啊，嗰啲小白鞋啊，同埋嗰啲皮鞋，真皮、假皮、牛皮乜嘢皮佢都可以擦㗎。噴上去一噴一抹佢就好乾淨㗎。多謝晒顧夢，多謝晒你個花花啊，好用係咪啊？買過嗰啲人就知道噶啦，19.9蚊6件套，19.9蚊係6件套嘅。
你哋一般買過都知道噶啦，一針可以噴到30-40對鞋，大大細細嗰啲鞋啊，30-40對鞋，一噴一擦佢好乾淨噶。我前幾日呢，我咪噴俾你哋睇噶，我都擦咗俾你哋睇過。今日嗰個樣板我咪忘記攞出來啊，知嘛？你哋有冇用過啊？專門係擦小白鞋噶，嗰啲車啊，嗰啲座位啊，嗰啲座套啊，真皮假皮嗰啲，一噴呢佢好乾淨噶，一噴一抹就可以噶咯。多功能噶呢個係多功能個，5號連接呢個係多功能噶。多謝晒你哋個信任啊！媽，嗰隻醒啦，嗰隻醒啦。6件套19.9係有2針啊！嗰啲老粉絲佢都知道嘅，有2針、2條毛巾、2個鞋刷，經濟實惠又好用，一噴一抹咋，幫你擦到粒粒靚，真係幫你擦到粒粒靚。多謝晒月姐，多謝。係啊，你又聽到佢哭聲係嘛？乜嘢？個老細，哎呀，嗰隻老細好麻煩㗎，一醒咗，我在增城擺攤呢，我家婆可以幫我帶到啊，佢80歲，佢可以幫我帶到個，係啊，但係呢就點講呢？抱唔到，啊，佢就抱唔到。一般佢都可以幫我帶住佢喺度睇電視啊，喺度玩啊咁樣。下午好，麥先生。阿公子哥，你話你嗰個有20幾歲，我大嗰個啊，我都有成20幾歲噶啦，我大噶。你信唔信啊？你80後，我哋都係80後。我嗰陣時，我同你講，我嗰陣時好細嗰陣時，我就已經俾增城佬氹咗我返嚟增城噶咯。我嗰陣時乜嘢我唔識啊，我喺增城踎咗好耐噶啦。我15歲，我跟咗增城佬返嚟增城，所以我個二胎係咪？你都會遇到㗎，你下一個仲會好啦，係咪？冇咁挑剔先得㗎，老細，你要放低啲嘅要求，就算係包租公啊，都要放低啲嘅要求。你話係咪？咪係咯，你要求咁高，你冇下下都諗住，真係㗎，你冇下下都諗住。冇要求咁乜嘢，家下苦那好難叫㗎，你知道嗎？有就已經唔錯㗎啦，我認為就係咁樣。我嗰陣時你知道嗎？我2蚊雞俾佢氹我返咗嚟增城，我2蚊雞我跟咗佢返嚟增城㗎啦。嗰陣時係2000年，可以講話99年嗰陣時我就已經識咗佢。我嗰陣時我先14歲、15歲，我跟咗增城佬返來，乜嘢我都唔識，冇得話好唔好，只不過呢啲係緣分，只可以講話緣分啊，你知嘛？風打得風吹都唔甩。講真啦，以前嗰啲80後啊，嗰啲80後啦。阿多情哥，你都話買咗2件衫褲啊？我係2蚊雞啊！你知唔知我喺邊度識到我屋企嗰隻增城佬㗎？我係喺沙河大街，我識到佢㗎。喺中山6路，唔係沙河大街，我喺沙河大街擺攤。然之後呢，就嗰日有個姐妹，佢叫我去中山6路去西門口嗰度擺攤。啊，佢係賣墨㗎嘛，我係賣花嘛。我嗰啲花呢，我就咁樣攬住喺，係啊，賣底叉啊！阿多情哥，瀏覽下啦，1號鏈接唔錯㗎，唔會令你失望㗎嚇。
我嗰陣時我係咁嘅，我嗰陣我賣花，然之後咧我走嗰陣時，嗰啲錢跌咗，俾369追啊嘛。因為嗰陣時我冇租位㗎，我喺街頭街尾嗰度企喺度，我就賣乾花啊，跌咗錢我嗰日，然之後咧我就喺公交車站嗰度啊，我2蚊雞我都冇，真係㗎，我2蚊雞我都冇啊，我1分錢我冇，我就剩低嗰啲貨喺度喎。啱啱好嗰隻增城佬喺嗰度等車，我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俾2蚊雞落個公交車嗰度啊？我想返沙河大街啊！搭109返沙河大街啊！我咁樣同佢講嘅，我話你幫我俾2蚊雞得唔得？我問咗好多人，冇一個人肯俾我。然之後佢閪佬好大方，俾咗20蚊雞我。我話你俾2蚊雞我得㗎啦，冇使20蚊雞咁樣。佢唔出聲喎，佢執咗20蚊雞俾我，我好感動。因為嗰陣時個工資先係三嚿幾水。我攞咗佢20蚊雞嗬，咁佢都話塞俾我咯。啊，佢話你水飲，我冇捨得買水飲，你知唔知？然之後咧，嗰啲公交車站講買咗1蚊雞個報紙咧，我就找翻9蚊雞嘛，我放咗2蚊雞落個公交，我就以為冇下文㗎啦嘛，我攞咗人哋20蚊雞，我以為冇下文嘅，我點知道我下一次擺攤，我喺西門口嗰度擺攤，中山6路，有日又係俾369追啊嘛，佢大檢查唔俾擺，我就追，我就走入去超市喎嗬，我走咗入去超市，哎呀，我突然間我又見到佢喎，我就問佢，我話你喺度做乜嘢㗎咁樣？嗰陣時講時講啦，我見到佢咧，我又俾翻20蚊雞佢俾佢，我覺得我好心痛㗎。我真係有呢啲咁嘅諗法㗎，我話哎呀死咯，我碰到呢個衰佬，我要俾翻20蚊雞佢咁樣。跟住咧佢就冇收，佢冇收我個20蚊雞，佢又同我講，佢話你個 call 機係幾多啊咁樣，我請你食嘢啦咁樣講，咁樣我哋就識咗嘅。佢就問我你攬住啲花做乜嘢啊咁樣，我話我喺側邊俾369追，我跑入去避一避㗎咁樣，佢冇出聲，佢原先喺嗰度喺超市嗰度做管理㗎嘛，我走咗入去超市嗰度避一避，可以講話避一避，阿公子哥佢就會明白㗎啦。阿公子哥做嗰行咧，佢就應該會明白㗎。我俾嗰啲369追到我阿媽都唔認得，跟住我第2次遇翻咗曾成佬，佢就叫我俾嗰個 call 機啊，以前90幾年嗰陣時用 call 機個，跟住咧就開始有下文咯，就係咁樣一世咯。我識到佢，佢叫我你冇擺攤啦，佢話搵個工廠做下啦咁樣。講真啦，我以前好醜樣嘅，我真係好醜樣嘅，所以人哋叫我山妹，真係可以講係山妹就係山妹嘅。因為我嗰陣時90幾年出來，我係唔識打扮嘅，我啲頭髮你知道嗎？我要學似人哋咁樣，去電咗一個非主流喎，我啲頭髮條條都豎起身嘅，真係㗎，我條條頭髮豎起身嗰種。我唔知道你哋啲80後有冇整過嗰啲非主流嘅頭髮？我感覺到我以前好過癮㗎，真係㗎。識到曾成佬之後咧，佢第一時間同我去拉髮。佢話我好污鼠，佢話你執一執佢啦。佢話其實你好靚女㗎喎，咁樣。我話我執一執佢，我邊度得來個錢啊？咁樣。佢帶我去拉髮喎，嗰陣時拉髮要幾廿蚊㗎喎。阿崔生未有咁快開飯啊，喺度吹水啊，開飯冇咁快開飯啊，冇咁早嘅啊，知道嘛？冇咁早開飯。
唉，冇辦法啊！我嗰陣時就係咁樣一世啦，真係就係咁樣一世啦。我阿媽佢來到增城揾我，來過一次，我媽來過一次，就係結婚之前來嘅。佢揾我，佢話增城咁山卡卡，你要諗清楚下。佢話你羅定冇男人咩？你揾一個增城咁遠個，嗰陣時羅定落嚟增城，你知唔知要有幾遠啊？12個鐘㗎，過嚟增城，過嚟廣州要10幾個鐘㗎，仲係俾人哋賣豬仔先來到增城啊！可以講同羅平同我哋羅定係冇分別㗎，嗰陣時係冇公路冇高速㗎。我哋嗰度好山，阿公子哥，因為我第一次帶增城佬返去我哋羅定，增城佬係唔搭得車㗎。佢上到去羅定，佢居然瞓咗3日，佢話佢唔舒服。我講話你邊度唔舒服，佢又講唔出。因為搭車係搭1日嘅，搭車係搭1日個，冇高速公路，上嗰啲車啊，9曲18彎嗰種，彎曲曲嗰種，真係㗎，彎曲曲嗰種。有機會就上去羅定玩玩，真嘅。而家羅定又唔差嘅喎，發展都唔錯嘅喎，同以前又唔同喎。唉，以前確實又坐車坐到發頭暈啊，真嘅。小黃車啊，食價用價都有㗎，你哋記得瀏覽下喎。呢個底差係特價㗎嚇。我講吹我個以前嗰啲嘢，又要講呢啲啊，唔講呢啲啊，等爸爸又會提示我個乜嘢茂名羅定啫，雲浮羅定啊，閪佬知嘛？呢個啊底差11蚊9，幾好穿㗎，經濟特惠，經濟實惠又好穿。呢個底褲爆款啊，4腳底差，好多增城佬係咪啊？多情哥，我係話我嗰陣時真係咁樣識得佢呢，我就真係一世啦。我就係出咗嚟社會，我就好多彩遇到佢係啱嘅。如果係唔啱嘅，我都唔知道我以後我個未來都唔知會係點嘅。你話係咪啊？本身增城佬大我咁多，大我10幾歲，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嗰陣時乜嘢都唔識。你話係咪啊？呢個係聚酯纖維啊，聚酯纖維係好軟熟噶。你要純棉嘅呢，就9號連接嚇，9號連接嗰個係純棉噶。呢個係特價，原價佢係19蚊9個，佢有雲險啊，佢有雲險嚇。你哋收到，我相信係唔會令你失望噶。呢個係爆款㗎，1號連接。你如果係中意純棉嘅呢，就9號連接。你都係增城佬，我係話講我屋企嗰隻增城佬啊，你知冇知？真係講起身我就係2蚊雞可以。阿峰，多謝晒你人氣。都唔懂，生意興隆啊，鄉里，生意興隆，係嗱呢個1號連接呢個底差啊，1號連接呢個底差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要求唔高10蚊啊，如果你要求唔高嘅咧，你就拍呢隻，呢個真係好好穿，我屋企嘅增城佬。4腳褲，知道嗎？我18歲，問題我18歲我個一胎我都好大個啦，你開玩笑啊！四季如春，18歲我個一胎已經好大啦。你知道嗎？我嗰陣時，其實我係15歲嗰陣時呢，我都已經劫咗一次㗎啦，劫過一次公仔㗎。後尾冇幾耐，跟住又第2次有西瓜咯。你話係咪啊？呢個係聚酯纖維啊，聚酯纖維啊，好軟熟舒服㗎，花花世界，唔會令你失望㗎。呢個呢係做咗呢隻㗎，爆到
做到呢隻㗎，爆款嚟㗎，佢原價係19.9，舊年我就已經開始賣㗎啦，呢個叉叉，知嘛？呢個叉叉我舊年就已經開始賣㗎啦，佢係特價，佢先有咁平㗎，你唔好以為佢成日都有，啊，我冇得話早熟，我係話我唔懂事又早熟，你以為真係早熟咧，我又唔會咁細個又俾人哋畢咗啦，你又真係開玩笑，我都未拖過其他人個手啊！你以為80後以前嗰啲80後都好單純㗎，你知道嗎？同呢啲80後唔一樣個，我都話你叫你猜我幾多歲，你又猜唔到。嗰陣時好單純㗎，公子哥係80後嘅知道啦，一個炒粉啊，你就會覺得好心滿意足嗰種，可以講話以前係月老話事，而家嗰啲緣分，你就只可以講話財神爺話事。你有呢個東東，隨之千惠，隨之千惠，生意興隆，老細，多謝晒你人氣票啊，福。唔會令你失望㗎，呢個叉叉而家天氣啊，成日落。